Hello，各位你哋好，我係 Steve。咁今日咧，我就會做一條片咧，講我買咗某一啲新嘅1:18模型1:6，同埋我有啲新嘅1:64模型。咁我就想拆開嚟咧，同大家分享，同埋我都想分下咧我玩模型車嘅經歷。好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記得撳 like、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咁去片之前咧，我就想同大家咧講一講上條片，好多謝大家嘅關心啦。咁啊嗰一刻咧，我抑鬱骨症咧即係唔係好嚴重嘅啫嚇。咁啊，我而家咧就繼續咧努力剪片，努力拍啲好嘢俾大家睇嚇。咁我嗰一刻咧整咗咧，因為我覺得可能應該有啲移英嘅香港嘅朋友咧，可能都有啲唔開心嘅經歷。所以咧，我就想少少分享下，攞出嚟講咯嚇。咁嚟緊咧，我繼續努力拍 YouTube 啦嚇。咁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好啦，第一個模型咧，我想介紹咧就係呢個 Motohelix 嘅 FL5 啊，係啊。大家都知咧，我喺東京咧，我就買咗部FL5 啦，所以咧我就決定咧買咗呢個模型啦，係啦。拆咗俾大家睇先。咁我講下我玩1:18啦。其實咧1:18嘅模型咧，我好細個咧已經開始玩啦。Late 80s、early 90s 嗰陣時已經開始玩啦。咁嗰陣時咧係當然冇呢啲品牌啦嚇。嗰陣時有個牌子，我諗好多朋友咧都識嘅，係叫 Burago。咁 Burago 咧係其實咧係一個意大利嚟嘅牌子嚟嘅，專係整模型，係啊。咁嗰陣時咧，我玩 Burago 嗰啲模型咧，我其實咧呢度 undo 啲 tape 先。我玩 Burago 嗰啲模型咧，嗰陣時啲頭都好靚嘅，其實嗰個年代嘅技術同埋價錢又唔貴啦。我記得佢1:18嗰啲咧係大約咧15磅，係15磅去到20磅，跟住啲1:24咧就6磅7磅有架啦。多數係玩呢兩個 size， 1:18同埋1:24，係啦。咁嗰陣時啲 supercar 係興 Ferrari 啊、Bugatti 啊、Lamborghini 啊呢啲 Burago 咧係多數出好多呢啲咁嘅模型嘅。最靚嗰部咧就係嗰陣時咧，我那些年咧最靚嗰部係1:18咧係依架 Ferrari F50。我嗰部咧模型咧仲有嘅喺英國屋企。我就冇喺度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啦。不過嗰部模型咧，我到今時今日咧都覺得佢幾靚嘅。咁當然佢嗰個設計個 detail 唔係好似而家現代呢啲咁嘅模型車做得咁靚啦。不過對嗰個年代咧，佢嗰啲車咧係其實都佢嗰個 quality 做得好好㗎。佢成個模型咧都幾硬淨嘅即係唔會話爛啊邊度啊。同埋係好重嘅 die cast 模型嚟㗎。咁我都有時咧，我都而家諗翻起咧，有機會咧，我都想買翻一架 Ferrari F40 嘅 Burago Original Ferrari F40 嘅 Burago 模型，係啊。得閒留意下啦。不過係啊，而家同埋唔貴嘅唔貴。佢哋冇乜即係炒啊，而家好 rare 咁樣，冇乜咁樣嘅有機會咧我就留意下啦。好啦，依架 FL5 咁咧我就下邊咧佢應該有上咗螺絲嘅，咁我解咗佢先。好啦，打開咗啦，應該而家 OK。好，睇一睇先。哇，幾靚喎呢架嘢！俾啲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先。小心啲，唔好跌架車。佢有啲貼紙咧保護住嘅，咁我 just take them off first。好啦，咁我就
開咗呢架模型車出嚟啦。咁first impression 咧好靚嘅，我覺得做得幾好嘅，唔錯，係啊，即係佢個 detail 夠好啦嚇，同埋咧佢嗰啲全部佢嗰啲門啊嗰啲咧都開得嘅，係啦。咁我哋開下啲門先，咁啊 close up 下先，佢嗰個入邊咧做得幾靚嘅，係啦。Very good 嘅，佢嗰個 detail 咧都幾真實。好啦，咁啊打開咗啦，咁啊睇下佢仲有咩一啲配件啦。咁佢咧就有個 cam cover 咧係分開咗嘅嚇，咁咧你可以擺入去嚇。咁啊呢個咧佢有個呢個應該係一個 skid plate 嚟嘅，呢個係估佢咧應該擺喺個車底嗰度。哦，佢用磁石咁樣黐上去嘅，幾好啊！呢個 design 係啦，咁咧咁啊 skid plate 加咗啦，我可以插埋呢個 engine 出嚟咧吊住嘅嚇，咁我整埋先，咁啊就靚靚俾大家睇下啦。好啦，咁我用咗少少時間將個計咧擺喺個 engine crane 嗰度啦，吊起咗啦。咁我唔知我扣咗個位啱唔啱啦，不過算係咁啦，唔使太執着嘅呢啲嘢，係啊。咁啊，我就覺得呢個模型咧非常之靚嘅，我真係好滿意嘅。佢嗰個 quality 咧都做得好好嘅，係啊。成個即係個質地啊，佢嗰個 build quality of 呢個模型咧係真係靚嘅，係啊。佢嗰啲 opening 啊，又唔係太 flimsy 啊咁樣嚇。佢個 quality 個模型嗰個 quality 嗰個質地又做得好啦，即係個模型咧係有少少 weight to it 嘅 steering 嗰啲都 OK 啦，嗰啲 detail 係好嘅。成個模型咧我好滿意咯 ，it's beautiful, it's really good。啲 detail 就好，佢嗰啲 opening 又做得好，係啦。係啊，好滿意 ，very nice。好啦，咁咧我哋咧就咁，我依家咧我就擺翻啦。咁我就睇下我下一個模型，同埋繼續分享我玩模型嘅經歷。好啦，咁下一個我想介紹咧就係呢個 Automobile 係啦。咁啊 Automobile 咧係一個法國嘅牌子嚟嘅。咁如果咧你喺佢嗰個網頁咧做個 member，你登記好晒咧，你就可以買佢嗰啲模型嘅，同埋我諗你60個 Euro 咧，你已經可以有一架1:18啊嚇。咁當然佢嗰個模型咧啲嘢咧係開唔到嘅，不過咧我覺得佢個樣咧就做得比較靚。咁啊，我點解我去到玩 Automobile 咧係即係其實我講下呢啲，我一陣間繼續開呢個啦。咁 Auto Art 咧我記得咧，大約02、03年嗰陣時就開始 hit 啦。咁啊，嗰陣時咧，佢哋係第一個品牌咧，係做得好 detail 嘅，係好 detail。同埋咧，佢哋做日本車嚇，即係唔止即係嗰啲有 usual Lamborghini、Porsche、Ferrari，佢係即係有嗰啲 DC5啊，原來呢啲嗰陣時啱啱我睇頭文字 D 啊，有玩 Gran Turismo 啊，所以呢啲車咧對我嚟講咧係好多 JDM 嘅 fans 係即係好熱門啦嚇。咁我就俾大家睇下先啊。咁依啲 Auto Art 咧，依家咧其實咧係已經買唔到啦嚇。雖然佢哋有 keep 住出嘅。咁依家咧有咩特別咧嚇？仲係用 die cast 做出嚟嘅 auto art 嚟嘅。咁我就咧比較咧中意 die cast 嘅模型。咁咧佢轉咗嗰個 material 咧，而家轉咗，我諗一定係啲 manufacturing 嘅關係啦。就嗰架已經用 composite 啦，即係用咗一啲唔同嘅 material， 一啲平少少嘅 material。咁呢個係我那些年買翻嚟嘅 Evo 6。嗰陣時咧就我買翻嚟咧好平嘅咋，70磅80磅你已經可以有一架咁嘅呢啲模型啦。嗰陣時咧就我諗70磅可能幾貴啦，我諗 I guess，but 我覺得係好值嘅嗰陣時嚇，所以買咗幾個。跟住之後咧，我諗去到2020年度啦嚇，佢哋即係嗰陣時佢哋啱啱轉咗個 material，同埋
當然佢哋嗰啲模型咧就越嚟越貴啦，去到我諗1500蚊、2000蚊、3000都有嘅嚇。我想買好多，想買又想買好多唔同款嘅車。另一個嚟咗嘅牌子咧就係呢個 Automobile 啦。咁Automobile 咧，佢咧嗰個我點解中意咧？嗱，第一佢係真係平嘅。依架咧，我記得咧，我揸車去咗法國買咗佢哋斷咗貨嗰啲模型，我就買咗依架 Toyota Supra 啦。咁呢個 Supra 咧，我記得咧我買翻嚟咧，好似30個 Euro 啦，好平嚇，其實幾抵嘅，佢哋幾抵玩嘅。不過咧，當然佢咧就嗰啲 open 佢嗰啲模型咧，多數開唔到門嘅，多數啦係直情開唔到啦。咁多數咧你買翻嚟係就係俾你擺嘅啫。咁我都覺得 OK 嘅嚇，我唔使下下咧要開呢啲車嚟玩嘅嚇。其實不過都想講咧 ，Auto 咧佢嗰啲 QC 咧係比較差嘅，同埋咧我之前去咗嗰個喺法國去咗佢哋嗰個廠咧。佢哋做一個 tour， 跟住咧又可以買佢哋嗰啲斷咗貨嗰啲模型平，可以好平咁樣買到咧。我都見到佢哋嗰啲人做嘢咧，其實嗰啲法國佬做嘢咧係好鬼死粗魯嘅嚇。我記得我買咗依架翻嚟嗰陣時咧，佢就攤晒啲模型出嚟，跟住咧佢咧就呢個咧個 wing mirror 咧佢就係斷咗嘅嚇，跟住咧佢擺翻入個盒嗰陣時咧個 wing mirror 喺度。跟住咧，佢就掉埋入去。我見到我都呆晒啊！不過咧，我都 at the same time 咧，我就冇乜所謂啦嚇，因為佢哋嗰啲模型係真係平，同埋我都玩模型玩到一段時間咧，都有時接受嘅。如果有啲問題咧，唔緊要嘅，可以原來用少少心機可以黐翻，冇乜嘢嘅。咁都係攞嚟擺啫，你又唔會攞嚟周圍拱噶嘛，係咪先？唔係好似細個以前嗰啲 Barago， 哇，嗰啲 Barago 真係好實淨。好啦，講夠啦，我都開下呢個新嘅模型先。就搣咗呢啲貼紙啦。嗱，咁我係拆過嚟睇嘅，因為咧我都預咗咧可能有啲 QC 嘅問題，真係有。咁咧依架咧就係另外一架我好中意嘅車咧，就係 Nissan Stagea。Nissan Stagea 其實咧係啲比較冷門嘢嚟嘅。話依架車係冷門，即係唔係人人都好中意嘅。個旅遊式嘅車咧，佢個底咧其實係嗰個 R33 GTR 嘅。我唔知點解我真係好中意依架車，係啊嚇。咁我都有咧嘗試過咧喺英國嗰陣時咧，我都有留意依架，特別依架 Alltech， 依架係 Alltech 嘅 Nissan Stagea Alltech version， 係 Alltech 依架先有個 GTR R353嘅計嘅嚇，同埋 drivetrain。我就去咗一個 dealer 啦嚇，專係做 JDM 啦，tune 過啲 JDM。嗰陣時咧就有架Alltech 咧 tune 到500幾匹、600幾匹嘅，跟住咧佢俾我 test drive 啦，我就揸下啦。哇！嗰架車真係正啊，真係坐緊好似坐緊過山車咁樣嘅，黐線㗎！佢啲臂力又好勁啦，個 power 又好勁啦，佢又俾我踩喎嚇。跟住睇下咧，我記得佢個價錢咧買一架冷門車咧係幾貴嘅，係 30K 嘅嚇。跟住之後，老婆話唔好啦，唔好買呢架嘢啦。我都覺得都唔好買啦，都睇下算啦嚇。跟住就係啦，冇咗件事啦嚇。因為同埋咧，我老婆話依架好似一個觀藏車咁樣，佢咁樣講我就冇癮啦嚇。不過而家咧就買翻呢個模型係啦。我都side track 咗少少，就我都想講咧 ，Auto 咧係你買佢哋嗰啲模型咧，你係要預咗佢 QC 咧係有啲問題嘅。咁同埋咧，佢會唔會換俾你咧？呢個又係另外一回事嚟嘅。我覺得佢哋個 customer service 咧都係麻麻。有一次咧，我唔知我有另外一個模型咧，佢嗰個 wheel cap 甩咗嘅咁。搞咗一輪咧，佢就換咗一個俾我嚇。佢呢啲爛 mirror 咧，多數咧好多時候咧，你係預咗要執少少佢哋嗰啲模型嚇。佢嗰啲 side mirror 啊，如果有 spoiler 啊，係會甩嘅，你要自己黐翻好嘅嚇。好似我依家 Supra，依家咧嚇係全新我全新買翻嚟嘅。OK，佢咧呢個咧係我咧係其實黐翻嘅。
呢個 spoiler 咧係爛過嚟嘅，我黐翻咗啊，見到有少咁，不過算啦，我覺得佢哋嗰啲模型，我覺得就咁擺喺度平平地 ，it's fine，我都 accept 佢啦。即係我玩咗模型咁多年咧，即係都呢啲問題咧都間中見到，間中都遇到啦嚇，所以我對都好樂觀嘅，即係咪黐翻佢咯，係咪先？係啊，黐翻佢你擺喺度未冇乜嘢，我覺得 OK 㗎，係咪先？不過都靚嘅，我都好中意呢架嘢嘅。好啦，咁啊嚟到東京咧，第一間我想介紹嘅車仔店咧，就係依間叫Ado Company 嚇，咁啊依間嘢咧幾得意嘅嚇，咁我頭先咧入咗去咧，我拍咗少少片嘅，咁啊不過個 owner 咧，我有問佢嘅，佢話 OK，不過我拍緊嗰時好似有少少唔 comfortable 咁樣嚇，咁我費事影咁多，我就影咗少少。不過我覺得依間嘢係幾好嘅，佢嗰啲價錢係幾平。佢嗰啲 Tomica 咧，嗰啲價錢係好 reasonable， 所以咧，如果有朋友咧中意 Tomica 咧，我覺得就一定要去睇下啦。咁車仔嚟講咧，大細係啲 Tomica 同埋佢有某一啲即係 classic 啲嘅老啲嘅牌子，係啊。咁即係啲好多啲 Corgi 啊，啲好 classic 係好耐，即係英國先會見到嗰啲咁嘅車仔，係啊。咁如果有朋友有即係對呢啲 classic 啲嘅牌子一啲品牌咧有興趣咧，咁一定要入去睇下啦。咁個地址咧，我擺喺 description 度，有興趣咧就睇翻啦。好啦，咁我講聲咧，即係我經過話聲啦嚇。如果有朋友咧中意睇啲日本錶啊、啲四橋啊啲咁嘅嘢咧，就可以入去呢間嘢睇下。我之前咧都喺呢間鋪頭咧買過錶嘅，我覺得佢價錢咧都幾好啦嚇，即係 Seiko 啊、Citizen 啊啲平 Casio 啊，我覺得呢間嘢幾好嘅如果有中意錶嘅朋友咧，經過呢度睇一睇。咁另一間模型車鋪頭咧，我想介紹俾大家咧，就有一間叫 Cambox 咁咧你搭車咧去到呢個新宿不過係唔係嗰個 main 新宿啦，係新宿三丁目點講啊？三丁目Shinjuku 3丁目咁嚟到呢個車站咧，你喺個 A5 個 exit 喺個Big Camera 隔離，你一定唔會 miss 嘅跟住一行出嚟咧就轉左大家咧就留意翻啦最容易咧就去紅色線紅色線搭去呢個新宿三丁目Shinjuku 3丁目 OK 好啦，咁嚟到呢個 Cambox 係啦 Cambox， 咁佢其實咧佢對面咧都有一間嘅，喺個 shopping centre 行入邊，對面左邊少少都可以入去睇下嘅，佢有個鋪頭咧有兩個位嘅大家咧就留意翻啦。好啊，不如我哋入去睇下。好啦，咁呢間嘢咧一入去咧就好多 Tomica 嘅車仔，係啦，好多。咁呢啲 Tomica 嘅車仔咧，我睇嚟咧全部咧都係斷晒貨嗰啲嘅，所以咧都比較貴。不過呢啲車仔咧我就比較少儲，呢啲應該係好舊嗰啲嘅，好舊嗰啲 line 嚟嘅睇下你有冇中意咯。跟住佢呢邊咧就買啲變形金剛嘅嘢，係啦，我都好快睇完啦呢度好啦，咁嚟到對面一間啦，嚟到對面一間咧，佢呢度寫住嘅 B2F， 咁我哋落去睇下啦，不如。好啦，咁呢間咧就有好多香港品牌嘅車仔啦，當然有 Tarmac 啦、Inno 啦，同埋 Mini GT。好多款好特別嘅，咁呢個 Mitsubishi Starion 啦都幾正嘅，我幾中意呢架車其實仲有呢架Big League 4Big League 4嘅黃色嘅 Evo 3，大家覺得呢架嘢點樣啊？仲有啲咩呢？係啊。呢一架又係香港嘅 RWB Super 9我不嬲幾中意呢架嘢嘅，我覺得佢嗰個 design 都好特別，It's a pretty nice model。
咁啊，仲有一架 Ferrari 黃色嘅 Ferrari F40 嚇。咁依架我都有兩架 Tarmac 嘅 F40，有一架白色同埋一架紅色。我差啲買埋依架黃色咁啊，同埋 Bunny Rocket。不過嗰架 Initial Model 依架 RWB 都幾靚仔。係啊，咁啊，大家咧就可以留意翻呢間嘢買車仔嘅話。好啦，咁繼續立一立睇有啲咩啦，有啲 Cholo Q 啦，我覺得佢嗰啲 Cholo Q 幾得意好多啲 Mini Champs 啦，係啊 Mini Champs， 我覺得幾平，我 OK 喎 Mini Champs。咁啊，當然而家好多品牌都有啲頭啲嘅車，係啊 Tomica 都有出頭啲咁啊，呢啲係高橋嘅 Kyosho。跟住睇下啲1:18啦，係嗰啲 One Gun Midnight 啦，嗰啲 Auto Art 嚟嘅，應該嗰兩架嘢係好多頭啲啦，呢啲全部係頭啲有幾部有唔同，有一個有個豆腐嘅，有一個係個八六改咗有個黑色 bonnet 即係跟住嗰個動畫嗰啲改裝啦，我諗。咁我可能嗰架係我嗰架 Motor Helix 喎，唔出奇。係啦，呢度好多應該係 Motor Helix，你見到後邊咧有個 engine crane 喺度。係啦，好多1:18，最衰冇位擺啦，啲1:18。都好多都好型仔。呢個啲全部 Auto Art。我呢度呢，就見到幾架香港嘅巴士熱狗所以就咁一定要影下啦。OK 嘅，其實幾靚喎，呢啲模型都，大家有冇儲開呢啲狗巴？應該下次整翻一架熱狗好啦，咁睇完啦，頭先好正好精彩好多好靚嘅模型。好多斷咗貨嘅模型都有，當然價錢咧就唔平啦，好多都比較貴。咁不過如果咧你係想揾一啲揾唔到嘅模型咧，一定要嚟呢間睇，好大機會咧你都揾到。即係睇斷貨嘢咧係好正嘅呢間如果你唔介意價錢貴少少嘅話，不過有趣嘅一定要，就算咧你唔買嘢咧睇下都好，我覺得好正嘅依家嘢，好啦，咁大家咧就要留意翻啦。Cambox， 好啦，咁就好，我翻去繼續做呢個 unboxing 先。好啦，咁即係我都1:18講完啦，咁我咧就想講下咧，我點樣咧就玩下呢啲模型咧，就玩1:64啦。我諗2016、2017年度啦，我有一年咧翻咗香港玩啦，咁咧就翻咗去 holiday 啦，見到哇間 shop 咧即係 blow up 晒，個地方都喺度買呢啲咁嘅車仔咁就睇下好中意啦，咁我都當然買翻幾架啦咁特別咧我就好中意 RWB， 咁咧 Tarmac 咧好多謝 Tarmac 先啦，因為佢哋咧就知道我好中意 RWB 咧，就送咗幾個呢啲 RWB 模型俾我，咁就咧所以咧我就想介紹下咁咧我就會拆開呢幾架車出嚟擺喺個 stand 度，咁大家咧就可以 close up 睇下啦。咁白色嗰架咧，嗰度嗰啲 logo 咧做得好靚特別嗰度寫住 Mobile 嗰度啦。跟住紫色嗰架咧，嗰架其實好特別嘅，佢嗰個後泵把咧好似可以拆得嘅，跟住你可以見到嗰個死氣口。咁黑色嗰架997RWB 嘅997咧係超靚仔，我覺得。好啦，咁我就unbox 俾一架俾大家睇下啦咁呢個咧就係呢個 Rothams 嘅。RWB 咁呢架車咧似乎咧係同 Liberty Walk 咧做咗個 collaboration 嘅，係啦。咁Tarmac 咧不嬲嗰啲包裝咧係做得好靚嘅，我覺得佢咧整到架車咧好似一個container 咁樣，係啦。好似 import 咗一架車咧，跟住咧喺個貨櫃嗰度咧攞出嚟咁樣。好啦，咁我就打開個盒先。
好啦，咁我就好小心打開個盒啦，因為佢個 packaging 咧都做得好靚，咁啊不嬲咧呢個小心嘅。好啦，咁啊佢呢度有個 container 嗰個蓋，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個模型啦，靚仔啊！呢個 looks really cool 啊！佢呢度咧係跟翻一啲水貼嘅嚇，咁咧我就快咧整咗佢先，跟住咧貼喺架車度。咁啊，俾大家欣賞下依架好靚嘅 RWB 模型。好啦，咁我依度咧就貼完嗰啲水貼啦。咁啊，我貼完之後咧，如果大家唔介意嘅話咧，我就想讚下自己先，因為咧我見到咧我嗰啲 Rothrums 嗰啲 logo 咧係貼得好直，我咧都好滿意呢個效果。咁啊，全靠咧我都。有時咧都玩下啲高達模型啊，咁啊高達模型咧好多時候都要貼嗰啲水貼嘅嗰啲 water decal 嚇，咁啊貼完之後咧都好有滿足感係啦，係啊都幾 enjoy 嗰個過程，同埋係嗰個模型超靚仔。好啦，咁啊依條片都差唔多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今日講咗唔少啦，即係講到 all the way，我一開頭我儲呢個 Barago 嗰啲模型 all the way to 咧，而家咧就玩呢啲咁嘅1:64啊，係啊，咁啊希望大家覺得有趣啊！我下次再買啲新嘅模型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下啦。下一集再見，拜拜。